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康文老師。早晨 ，Rex。早晨，老師。早晨。好，見面快。拜拜，老師。拜拜。康文老師，誒，我攞咗幾本新書嚟俾你哋啊！哎呀，多謝你啊！平時成日都做義工，而家仲要送書俾我哋。小意思啦。嗰兩個咁夜嘅？哦，佢哋上延展班啊！平時你上晝班未必知。佢哋兩個咧單親嚟嘅，所以爸爸媽媽要8點先嚟接佢哋。陰公咯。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，陳太。老師你好。誒，林生。寶龍哥。老豆。哇，畫緊咩啊你？我畫緊一隻腳，唔知邊個斷咗啊！小英，咦，媽咪仲未嚟接你啊？未。唔怕，我哋陪你等埋媽咪嚟啊！媽咪嚟啦！唔該唔該啊，今日。唔好意思啊，老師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，時間啱啱好。老豆好肚餓啊，食得飯未啊？媽咪又都好肚餓啊！我哋食嘢好冇？我哋一齊食啊！好啊！今日唔得啊，今日老豆要翻去頂個 V 更啊！我哋翻去食杯麵，下次先同小英食好冇閂啊門？咪得咯！閂門，咁如果真係有人肚餓嚟買嘢食，咁點算啊？我應承咗小英同佢一齊食飯噶喎。拜拜。小心啲啊！拜拜。嗱，我哋陣間要同老師 say goodbye，知唔知啊？唔該晒你啊，拜拜，康文老師。拜拜拜拜。走開啊！唔使你啊！ Speak in English, please。講咗幾多次同姐姐要講英文啊？我唔中意講英文啊！嗱，你再曳啊！你再曳嘅話咧，媽媽就唔要你留你喺度噶啦。你睇嗰邊，如果爹哋媽咪唔要你啦，就好似佢哋咁噶啦 ，so poor。啊，伍太啊，你介唔介意唔好喺其他小朋友面前咁樣講啊？會影響到佢哋嘅。Excuse me，我同緊自己個女講嘢啫喎。我哋爹哋媽咪唔係唔要我哋，佢哋要翻工，遲啲嚟接我哋。Oh really？但係小朋友啊，我都唔係講你，你唔好咁敏感啦。你等緊爹哋啊，嗬，慢慢等。小星 ，Let's go。小英，我哋堅強嘅，唔喊嘅。頭先Auntie唔係話緊你哋啊，知唔知啊？爹哋媽咪係咪唔要我哋啊？點解佢哋話我哋可憐啊？唔好喊啦，你媽咪就快嚟接你噶啦。啊，都幾好啊！哎呀！寶龍哥。老豆。林生。誒，老師你好。阿雲叔叔。小英，咦，媽咪仲未嚟嘅？未啊。我諗佢好忙啊，好快就嚟噶啦。做咩事啊，小英你？小英頭先喊啊！有位家長講咗啲說話，佢話我哋冇人要，好可憐啊！我已經咧即刻叫佢唔好咁講噶啦。咁但係小英聽咗就有啲唔開心，就喊咗出嚟咯。唔好講住啦。咦，你哋玩緊啲乜嘢啊？親埋我玩得唔得啊？得啦，梗係。啊咁啦，我哋一齊玩到小英媽咪嚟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嘛？嗯。親埋卡文老師玩好冇啊？好嘢！好啦，掹翻出嚟啦。哎呀，有冇發燒啊？冇事。發咗高燒啊，唔可以玩添叻啦。練。喂。咦，揾你喎。邊個？喂，臭屁屁，你去做邊打你啊！我哋就咁嗌我啦。
OK，拜拜。最後一鋪啦，小英媽咪應該就嚟㗎啦。媽咪啊！小英，唔該，想要對筷子先。哦，好，等等。哦，呢個咧俾你食麵嘅時候咧紮住啲頭髮嘅。哦，好細心喎，你哋。哦，我哋老闆少少心意嚟嘅。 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唔該。早晨，拜拜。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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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老師唔好意思啊早晨，唔緊要。Hello，阿 Rex，早晨。老師啊，我仔今日第一日返學。哦，你唔使俾呢啲我㗎，我會帶佢入去㗎啦。哦，咁有冇咩我需要攞翻㗎？你想要翻張單？我哋冇嘅。放學嗰陣記得帶接送卡就得啦。哦，唔該老師。好啦，拜拜啦。寶龍哥，今晚我哋翻嚟接你㗎。嗱，我同你勾手指尾，爹哋今晚一定翻嚟接你。乖啦，唔該老師。入去啦，我哋入去啦。早晨，唔該，需要個早晨特點。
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個早晨特點咧，淨係禮拜1至6咧朝頭早先有㗎。今日星期日啊？係啊。咁我要杯咖啡啊。哦，好啊，等等啦。咦，卡文老師，今日咁早啊？我以為今日要返學，擺咗烏龍啊，仲一早趕咗過嚟。唉，我都係啊，我都以為今日要返學。好彩暴龍哥提我今日禮拜日啫。可能你大家都有啲神經衰弱。可能你好中意返學咧。文哥啊，使唔使我過去安慰下佢啊？你攞湯嚟啊！嚟，幫手試飲下，俾啲意見。星期日一早冇飲咖啡啦。呢個湯出咗好耐噶咯喎。唔一定要新嘅先試飲噶嘛。好明。啊，咁你今日就唔算白行一趟啦。做人日日咁忙咁大壓力，好多時都會忽略身邊好多嘢㗎。所以我久唔久咧，就揀啲好嘢俾大家試飲，當新發現咯。哎呀，飲之前唔記得影相啊！哎呀，做人有時要為下自己而生活㗎嘛。點解你唔砌啲英文字啊？做咩搭高晒佢啊？又砌個 apple？你哋係
B B 嚟嘅喎。好啦，試下砌個英文字出嚟，可唔可以就係 apple 咧？係喎，咁你鬥快揾個 N 字出嚟。睇下先，你嘅張好。點解我媽咪仲未到嘅 Rex， 我哋同上晝班嘅同學仔講拜拜好唔好啊？過嚟啊，跟卡文老師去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好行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上堂啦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好，嗱，我哋而家咧同下晝班嘅同學仔一齊上堂，咁 Miss 咧放學就再嚟接你哋，好冇？唔該晒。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暴龍哥。我叫小英啊。我叫暴龍哥。我叫小英。我係暴龍哥。我好慘啊！開槍啊！你玩緊咩嚟㗎？你第一次返延展班啊？咩延展班啊？所有嘅班我哋都返齊。然後嚟到最後，邊個嚟接你呀？係咯，唔好我媽咪，你咧？好啦，我老豆。咁你媽咪咧？媽咪喺天堂，即係死咗啊！你爹哋咧？佢同媽咪離咗婚。咩離婚啊？爸爸唔同我哋一齊住。咁佢住邊度啊？爸爸坐監。爸爸離婚要坐監㗎？對唔住啊，老師，我遲到咗。佢唔係老師嚟㗎，佢係家長嚟嘅。同埋一般情況下咧，如果家長遲到，學校唔罰嘅。小英同埋阿 Rex 咧都係返全日班加延展班嘅，咁所以小英媽媽頭先嚟到，就諗住陪阿 Rex 一齊等你咯。唔好意思啊。小意思啫。啊，大家都辛苦啦，聽朝見。哦，聽日見。走啦，走啦。咩事啊？哦，唔緊要唔緊要 ，Miss 同你去負唔負責，好冇 ？Let's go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 行啦。Sorry 啊，我就揾到呢條褲仔咋，但係都好好睇啊。Hello, Bolongo. I like your pants. Which bag? Very young. 係咪啊？呢人老師都話靚咯。It's fat. I'll see you in English class later today, okay? 好啦，而家返課室先啦。So, again, Yeah, 5th times in 2 weeks. he also seems quite withdrawn in my class. Could there be some family issues? Mommy died.
Gosh. Could I spend some time with him just to see how I can help? Yeah, sure. He's pretty free after 4 every day until 8. Okay, great. I'll look him up later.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老豆，我快啲啊！老豆，早晨，今日一齊返學喎。早晨，乖啦。我同小英一齊食早餐添啊！咁開心啊！阿小英媽媽病咗。哦，家長如果唔舒服唔使同學校請假嘅。不過佢冇咩大礙啊嘛。哦，冇乜嘢，佢休息一日，佢夜晚會嚟收翻小英。哦，咁啊好啦，好啦，快啲返學啦。寶龍哥，會啊！救命！小朋友有伴，興奮好多嘅。小英，媽咪，寶龍哥，小英媽媽你好返啦，疲勞過度啫，休息咗冇事嘅啦。以後唔好捱得咁辛苦啦。盡量啦，有時開工都冇辦法。好彩有暴龍哥爸爸幫你睇住小英。Thank you。喂，做咩啊？齋飲咧好易醉㗎。我教幼稚園啫，唔係讀幼稚園。啤酒我 OK。你隨便食得啦，唔使客氣。佢會買翻包俾我噶啦。多謝。咦？點解有2部手機嘅？呢部我男朋友留低嘅。頭先佢滾水淥腳咁嚟幼稚園揾我食飯，跟住又急急腳咁樣翻公司開 OT。跟住咧，咁我打去佢公司啦，又冇人聽。哦，可能佢咁啱行開咗嘅啫。你唔攞去公司俾翻佢？我特登俾翻佢㗎，所以都冇留喺幼稚園咯，驚佢揾到我啊嘛。咁你打算點做啊？你想睇啊？嗯。你諗清楚喎，睇完可能翻唔到轉頭㗎。你講到一定有衰嘢咁嘅。唉，睇男人手機啊，10個有9個都中啦。嚇？係。我都係諗下啫，我都唔識解鎖。阿姨識啊？之前啊有個 Madam 找佢男朋友晦氣，
咁咪順便教埋我手機解鎖咯。我叫你諗清楚先開㗎啦。你做咩唔阻止我啫？寶龍哥，小英，係同 Miss 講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小星仲未走嘅？佢工人冇嚟接佢啊。小青嘅父母咧喺台灣俾警察拉咗，好似係同啲商業案件有關嘅。咁但我又聯絡唔到小青其他親戚。咁點算啊？佢哋會接小青去兒童收容所，咁直至佢父母嘅事處理好為止。拜拜。走啦。就算佢屋企人平時點唔好，見到佢咁樣都好心痛。仲有1個禮拜就家長日啦，估唔到佢屋企變化咁大。有時平凡都係幸福嚟嘅。我大個之後要學識揸飛機，我要揸私人飛機帶我爹哋媽咪去環遊世界，同埋我要買一間大屋，同我爹哋媽咪去住，入邊有好多遊戲機、玩具嘢食。好叻喎，俊俊！跟住到小英啦。我大個之後想彈琴或者跳舞，但係無論我做乜嘢，都會一路同媽咪一齊。媽咪每日返工都好辛苦，但係佢一放工就會陪我，我第日都會一路陪住媽咪。好啦，跟住到阿 Rex 咯。我大個之後，都想好似而家咁樣。Rex，試下再講落去。我想同老豆一齊，想同爸爸一齊，跟住咧，冇啦，會唔會想同爸爸做啲咩啊？整部隊鍋，部隊鍋係咪好好味㗎？好難食。仲有咧？整蛋糕，爸爸整蛋糕係咪好好味嘅咧？好難食。但係難食都會一齊食，係咪？我大個之後要煮返俾老豆食。
老就應承過我唔會死㗎。一早收花啦！我自己買㗎，轉頭就翻去幼稚園佈置咯。係喎，話咁快開學咯喎。係啊，又一班新嘅小朋友入學㗎啦。又要對住一班嘈亂巴閉嘅新暴龍。最近咧，我諗通咗啦，小朋友咧就係我哋未來嘅希望。咁幼稚園咧就要好好咁去保護呢個希望。突然之間咧，覺得自己好有使命感。你個人都精神咗啊！多謝你之前提醒我咯，我而家學識咗會為自己好好生活。好，等我睇下有咩俾你試飲先今日。唔使啦，我好夠營養啦，你請其他人試食啊！加油！